I just want to, on behalf of the West Kowloon Cultural District, to welcome you to the district, to the Hong Kong Palace Museum.其實對社區嚟講咧，呢一類嘅共融音樂會係非常之重要。Shirley 咧，蔡小姐咧，佢即係吸納咗好多唔同嘅團體啦，社區有需要幫忙嘅學生啊、同學啊、朋友啊，同埋佢令到啲家長啊，同埋一啲支持嘅機構咧，大家都好協同咁樣幫助呢一班即係有需要嘅朋友咯，同埋咧發揮佢所長。佢呢個咁難得嘅機會咧，令到咧其實即係體現到，亦都展現到呢班青年人咧，佢哋各自嗰個即係音樂嘅才華。我會覺得佢哋 keep 住搞嘅好多活動咧，其實都令大家咧更加認識自閉症嘅小朋友啦，佢哋嘅狀況啦，同埋最緊要係知道佢哋嘅潛能咯。咁喺呢個過程裡面，我自己會覺得佢哋其實係可能會比我哋想像之中咧，佢哋係有更加強某一方面某一個興趣嘅專注能力啊，又或者係佢哋可能平時佢哋比較有一啲位係會比較活躍，有啲位係比較靜嘅。但係當你慢慢同佢相處落嘅時候，你會發現佢哋好多好有趣嘅地方係同我哋想像之中係非常之唔同咯。我哋做音樂都好多時都會希望可以喺唔同嘅音樂人啊，或者係唔同嘅合作啊、唔同嘅監製身上去學到嘢。我喺佢哋身上都會學到好多嘢。我也很想可被看到，用盡努力但求要你替我感到驕傲，可在親友面前提到，亦不會像從前那般更好。我哋浦江嘅同學咧，好開心可以同樂也融融樂隊啦、Shirley 啦。咁樣去即係參與表演嘅，而呢一啲等社會各界咧知道有特殊需要嘅學生嗰個能力係超乎佢哋認知嘅，亦都見證咗咧每一個學生亦都有佢嘅才能，俾大眾知道佢哋有佢嘅長處，去帶啲歡樂俾大家。大眾咧都可以睇得翻佢哋嘅人生之中嘅心路歷程咯。咁所以喺呢度個意義在於咧，就係每個人都係有唔同嘅閃亮點，而呢個閃亮點咧，只要我哋俾個機會佢，同埋俾參與咧，就我諗每一個人咧都可以發揮佢嘅潛能，同埋得到社會人士嘅認可。除咗今年可以有機會同你合作之外，希望下一年都可以見到我身影啦。我作為立法會議員啦，我更加支持同埋推動，希望我哋每年都繼續咧係搞多啲呢類嘅活動。We support diversity, also inclusivity, both. And we encourage you all to come to this district. I just want to congratulate Shirley and the Arts Without Boundaries Foundation for your contribution to Hong Kong. Thank you. 送俾咁多位男性，鼓掌。